Hello， 大家好，歡迎返到嚟 AD 研究所，我係思朗。大家都知道，而家 Smart Home 開始逐漸流行，咁我哋都開始咗呢個 Smart Home 教室，幫大家追上潮流。但係要換晒全屋嘅電器做智能產品，要使嘅錢咧都應該唔少㗎。跟住就會放棄做個智能人，用返 Smart Home 系統。但係其實市場上 Smart Remote AKA 萬能遙控呢樣嘢，就係俾大家可以智能啲，又唔使太貴 ，set up 又簡單。開始之前，記得要訂閱我哋 AD 研究所，我哋會繼續製作關於家居同埋科技嘅影片，等大家可以做一個精明嘅選擇。咁今次介紹同埋橫屏嘅智能遙控，其實操作同埋原理上面都相當簡單，就係配合 App 連上你嘅 WiFi 網絡，當 Remote 收到指令嘅時候，就可以用紅外線控制你嘅電器，例如係電視、冷氣機、風扇等等，只要係本身支援紅外線遙控嘅電器，都可以透過呢一個方式智能操作。咁可能你會問，即係有幾方便，咪又係用紅外線？其實萬能遙控可以令到我哋唔需要用人手同埋實體傳統嘅 remote， 使用嘅地方有4大點嘅方便之處。第一，你可以定時開關電器，例如可能你平時習慣8點鐘就返到屋企嘅話，用 app set 咗例如7點9自動開冷氣，咁你可以返到屋企就已經舒舒服服咁嘆冷氣啦。第二，用手機就可以控制到全屋大部分嘅家電。屋企平時幾廿個 remote， 電視有2、3個，廳冷氣、房冷氣咁樣有2、3個，集合晒用電話就唔使周圍揾遙控器啦。第三，就係可以配合各式各樣嘅感應器進行智能操作。例如配合溫度感應器，我哋就可以喺室內嘅高溫，例如我哋 set 咗達到30度嘅時候，佢就識得自己開風扇、開冷氣。第四，就係可以用語音就能夠控制好多唔同嘅家電，因為可以連接返 Google Home App， 咁就可以 Hey Google turn off everything， 咁就可以一次過熄晒全屋嘅所有嘢，唔使怕平時漏熄咗任何一部家電嘥晒啲電啊！喺現今市場上面，萬能遙控有幾十款選擇，要買一個一啲都唔難，但係要買一個真正適合自己屋企用嘅，先至係難處所在。咁所以為咗俾大家可以更加清楚自己應該用咩標準、咩準則嚟選購萬能遙控，我哋今次就揾嚟咗幾款性價比高嘅產品嚟做橫屏，分別係 SensePlus Smart Remote Control、SwitchBot Hub Mini 同埋 MOS Infrared Universal Remote Control。 售價方面全部都係100至200蚊嘅水平之內，功能上其實都大同小異，但喺設計、安裝過程同埋支援嘅智能平台上就有少少分別啦。3款萬能遙控都相當嘅小巧，其中 SensePlus 同埋 MOS 呢兩款好似，兩者都係採用黑色令面嘅圓餅設計。雖然同樣都係採用 Micro USB 進行供電，但係插槽嘅位置就有少少唔同。如果大家介意插線嘅接口係外露嘅話，可以選擇 SensePlus 嘅出品，因為佢嘅收線咧係喺後面嘅。而 MOS 嘅供電位咧就係好明顯咁喺機身嘅外圍位置。咁 SensePlus 嘅頂部望落去，其實同 MOS 有90%相似，望落去根本就係一模一樣，只不過係面上面多咗一張品牌嘅貼紙啫。而另外 SwitchBot 採用嘅係白色嘅小方盒設計，喺簡約風嘅家居入邊咧係好容易融入到嘅。如果大家屋企係白色牆嘅話，就可以完全睇唔到啦。另一方面，佢亦都係3款測試嘅樣品入邊唯一一樣係多咗一種安裝設計嘅。除咗就咁黏貼有3M 貼紙之外，亦都有掛窿嘅位俾大家可以掛喺牆上面。咁講到基本安裝，絕大部分嘅萬能遙控，包括我哋今次測試嘅3款，都只需要接駁電源就 OK 㗎啦。但係唯一要留意嘅就係呢一個類型嘅遙控，大部分都係用紅外線嚟操作嘅。咁所以喺我哋安裝嘅時候，最緊要就係要考慮佢擺放嘅位置，同埋需要操控嘅電器之間最好唔好太多嘅阻隔，以免係有牆或者係金屬影響紅外線嘅發射。
想買 IP camera 或者係 Smart Home 智能家居產品，可以去到得到 Q Mark 認證 Alenda.com 好貨家。無論係睇姐姐啦、睇老人家啦，要 4K 解像度，定係戶外防水嘅 IP camera 咧，都包羅萬有。嗱，佢哋賣嘅 IP camera 咧，最抵咧就係唔使300蚊啦，絕對係初入門者嘅好選擇。如果咧你想揾呢個 HomeKit， 又或者係 Google Home 適用嘅智能燈膽、智能拖板、智能門鐘，甚至乎係大型嘅升降台啦，又或者係電競椅都好啦，佢哋都一應俱全。仲有 OK 便利店自取啦，又或者係上門送貨服務。如果唔肯定咧嗰件產品適唔適合你嘅環境，仲可以揾佢哋嘅 CS 團隊幫手，或者買埋安裝服務，唔使驚自己搞唔掂啊嘛。最緊要就係輸入埋我哋 AD 研究所嘅限時獨家優惠碼 Audience Digest， 即刻喺我哋揀好位、固定好萬能遙控之後，就輪到將佢哋連上網絡，咁就可以方便用手機或者 tablet 等等嘅裝置進行遙距操作。而喺呢一方面，由於 SensePlus 同埋 MOS 嘅萬能遙控，佢哋嘅基底都用咗 Toya Smart 解決方案，咁所以喺設定嘅時候，我哋只需要喺電話度安裝一樣支援呢個協定嘅智能家電控制 Apps， 就可以進行配對㗎喇。我哋喺測試期間就用咗 Google Play Store 同埋 Apple App Store 都可以 download 到嘅 Toya Smart 進行配對，而兩者都可以成功咁配對而 run 到嘅。進入咗 Toya Smart App， 撳右上角嘅加號，我哋要確保嘅你嘅 device 已經連接咗你嘅 WiFi， 萬能遙控亦都通咗電。撳後邊粒掣，等指示燈閃下閃下，咁 App scan 好之後就可以配對成功。SensePlus 同 MOS 出品嘅萬能遙控都可以喺 App 入邊按品牌同埋型號添加需要操作嘅電器，咁就可以喺設定之後喺 App 入邊開關電器，同埋設定相應嘅功能，例如係你嘅電視機音量、轉台，又或者係冷氣嘅溫度等等。試咗啲掣成功撳到，就代表住成功配對。因為呢一類型嘅智能家電 Apps 係用賬戶嚟操作單位嘅，咁所以如果你嘅屋企人都想用自己嘅電話控制，只需要安裝翻同一個 App， 登入翻同一個戶口，咁就可以用多個裝置。無論係阿爸、阿媽定係你部電話，都可以遙距控制到同一部電器。至於 SwitchBot 就用自己一套協定，咁所以就喺一般嘅智能家電中嘅 Apps 咧，係未必能夠配對到嘅，只能夠以 SwitchBot 本身自己嘅 App 進行配對同埋設定。但係除咗 App 之外，其他基本嘅操作同一般嘅遙控咧，其實都冇乜分別。利用萬能遙控可以幫傳統家電加入手機遙控嘅功能。咁如果唔配搭人工智能嘅話，其實你嘅萬能遙控嘅功能咧，只係將你嘅電話變咗你嘅遙控，其實冇乜特別。而事實上，而家目前嘅萬能遙控咧，都可以對應唔同嘅智能語音助手。咁以上幾個品牌嘅萬能遙控，我哋都可以加到入 Google Home 嘅智能操作平台入邊。只要去到 Google Home App， 撳翻左上角嘅加號，跟住新增裝置，揀翻同 Google Service 連結翻 Toya 或者 SwitchBot 呢兩個 App， 再將已經連結咗呢兩個 App 嘅裝置加翻入去房間，咁就可以搭配翻 Google Nest 系列嘅智能喇叭，或者係手機嘅 Google Assistant 功能，咁就已經可以用語音操作㗎喇。Hey Google, turn on all the lights. Okay, turning on 8 lights. 不過要留意嘅就係可以喺 Google Home 操作其實係有限嘅，例如用冷氣調校到去某一個溫度嘅水平都係 OK， 但係如果需要控制電視轉台，利用 Google Home 咧就未必能夠完成啦。另外3款測試嘅萬能遙控都可以透過 Apps 設定唔同嘅場景，好似我哋頭先開頭亦都講過，可以俾用戶自己根據時間、溫度、位置等等唔同嘅條件去 set 你嘅電器開關。例如係當人體感應偵測到有人返屋企，就可以識得自己打開電視；當屋企嘅溫度感應器高過某個水平，就可以開冷氣；或者喺7點45分夠鐘就可以開冷氣等等。講到尾聲，大家唔知有冇發現，雖然今次條片係橫屏，但好似聽落3個 product 都好似冇乜分別咁，因為其實佢哋3個用落咧都真係冇乜分別。
唯一就係 Switchbot 要用返自己個 app，同埋佢嘅外形有少少唔同，不過都唔大影響。所以如果你問我總結應該買邊個，咁梗係買最平嗰個啦。